我今日咧就嚟到呢個 Tory Beach 啦，咁就係21樓嘅，咁啊最後一日㗎啦。不過 anyway 咧，我覺得可以去睇下有啲咩買，有啲咩剩咁樣啦。我屋企都大喎，但係衫就會比較多啲。好，咁佢就話咧，而家全場買2件8折，可能因為最後一天啦，咁所以咧個減價幅度咧就會再大啲。咁我希望咧，我陣間拍鬼完之後咧，就好快咁樣剪嗰邊嘅放到上網，咁大家就可以碌碌睇一睇，望一望嗱。咁我哋今日主要係嚟睇包包先，咁呢度衫好多啦，鞋又好多啦，咁樣。咁我覺得今日主要嚟睇咗包包先，睇完包包先再處理。OK，let's go。喺俾錢呢個隔離呢個位置咧，就 accessory 位啦，就係買嗰啲首飾啊、絲巾啊咁樣嗰啲地方啦。咁另外咧喺賣絲巾嘅隔離咧就係包包啦。咁包包嘅前面就係買鞋啦。跟住嗰邊就係賣衫嘅，咁我哋先睇咗 accessory 先。雖然我都好想睇包包，不過人生有秩序㗎嘛，有次序嚟處理。OK，go go go。啱啱咧，sales 姐姐就話啦，最大呢啲 size 1000蚊，呢個細嘅咧就係450，呢個咧就係850。咁2件8折，你自己再計下係幾錢啦？好，咁呢邊就係啲手鐲款啦，然後耳環款咁樣啦，我覺得都 OK 喎，幾好睇喎啲嘢。佢係最後今日啦，咁所以咧錄低先，我哋用最快速度剪片俾大家睇下先。咁如果呢啲頸鏈就係850蚊左右啦 ，reframe。咁然後嗰啲就係戒指啊，然後嗰邊都係啲頸鏈款咯。咁如果有興趣，你自己就可以嚟睇下，2件8折 ，go go go。我呢邊啲包包咧就係1450蚊啦，去到2250蚊左右啦 reframe。咁所以如果有興趣嘅朋友，你就可以睇下啦。我幾喜歡橙色呢個包包，1000零蚊啫，2件8折，折咗就1000零幾左右啦，1100幾1000零幾嘅8折 ，anyway 啦，唔知喎。好，咁呢邊咧就 reframe 係1000蚊去到2850蚊左右啦。咁啊，同埋佢呢啲款咧係冇得退嘅，咁所以咧就要睇清楚啦，咁樣咯。咁我都幾喜歡橙色呢個款喎。如果夏天咩都幾靚啦，襯件白色 T 恤咁樣 OK 喎。唔知呢個幾錢呢？哦，呢個1650正喎。我覺得呢個幾靚喎，呢個2250蚊 OK 抵玩喎。好，呢度啲皮帶啊，同埋銀包會先買650到1650蚊左右啦。咁都係嗰句啦，2件就有8折咯。咁睇下你買得抵唔抵啦。如果抵嘅時候加埋8折就真係 perfect 啊 ！Oh my god， 佢有得襯翻添。你真係唔係好知道我係中意一 set 咁樣買嘅喎。咁點算呢？我而家望下先，how much啊呢嚿嘢？呢個係1250蚊啊，有隻雀喺度嘅喎，好靚啊！黑色呢啲最傳統款呢，我1250蚊，最傳統嘅款。哎呀，橙色啊，喂，佢又可以襯翻我，都係1250蚊喎。哎呀，好靚啊，橙色！哎呀，仲要有8折喎，咁點算啊？正價幾錢呢？我睇唔到正價喎，總之而家就1250蚊啦。你問個姐姐啦，佢話呢個低於3折啊 ！Oh my god， 咁點算呢？即係平過喺日本買喎。你諗下3折再2件8折，仲咪平過喺日本買？我喺日本買Outlet買唔到咁平啦，即係好，咁呢度咧就係啲鞋款啦，佢有分 size 嘅10啦、11啦。跟住啲8.5啊、7.5啊咁樣咯，咁 OK 喎。嗱，波鞋款佢都有嘅喎，正啊！呢啲拖鞋款好啱我個噃，都係600零蚊啫喎，仲有2件8折喎。哎呀，呢啲拖鞋款又好啱我個喎，都係400零蚊啫喎。哎唷，話晒夏天啊嘛，梗係睇拖鞋啦，係咪先？好爽喎！呢對拖鞋又夠高，正喎。咦，嗱，呢對閃令令波鞋又好靚喎，喂！哎呀，咁點算呢？買咩好呢？2件8折喎！哎呀，哇！呢對鞋又好靚喎 ！Oh my god！ 着翻條裙仔不得了，嚇死人啊！嗱，我見好多人試呢對波鞋喎，一係就好多款，一係就好平，1450蚊，再有8折，即係1000零蚊。係咪真係好平呢？哎
呀，紅色的跑車是那樣神秘。我呢條800幾蚊啫喎 ，Oh my god！ 哎呀，真係選擇困難啊！咦，咁多款揀咩款好呢？哎呀，我又見到好多人試呢個款喎。喂 ，Oh my god，Fanny set 啊佢係 ，Oh my god， 仲有隻雀喺度添喎 ，Oh my god！ 我見隻公仔着呢件嘢幾靚喎，不過我呢啲半身形係搞唔掂嘅，1600幾啫。Oh my god！ 好啦，我要趕住掃貨啦，因為咧佢得返幾個鐘頭咋。如果你咁啱見到條片嘅話，你就衝上嚟呢度同佢沙衝啊咁樣啦。好啦，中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俾 like 同訂閱，多謝晒，拜拜。